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enny 俱樂部，又係我張王同阿 Mark 哥喺度啦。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去到蛋黃音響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後邊有對 Horn 嘅喇叭，其實呢對都唔可以叫 Horn 係嘛？呢個係應該叫象板係咪？哦，咁佢高音係 Horn 嚟嘅。個高音係咁佢嘅設計係象板咯。係啊，因為象板喇叭咧，我聽過幾對咧，我就覺得佢好啱我聽嘅，因為佢即係冇咗個聲箱喺度咧，就好似我嗰陣時嘅屏風咁樣咧，即係都係冇聲箱嘅聲，係啦，咁啊嗰個通透感咧，係比有箱嘅喇叭咧係好容易去做到嗰種。我知你唔中意箱啊嘛。係冇錯係嘛，冇錯，大家都知道嘅呢樣嘢。咁樣咧喺呢度玩咗咁耐啦，你對喇叭係啦，但係咧你又可以即係當然你有好多嘅膽機去幫佢去做個匹配啦。咁我就想知道究竟有啲咩膽機去夾呢個天使喇叭啦？咪住，我哋好似仲未介紹呢對天使喇叭咧。嗱，而家呢對天使喇叭係二佬嚟嘅。二佬係嘛？我三佬有玩過。三佬係細隻。係啊，細隻啲嘅個單元咧，佢係細2寸嘅。哦，咁呢個係二佬。係，但係細隻啲嗰隻都係三路噶嘛，都係三路，係啦，係啊，三路都係三路，但係就每一個單元都細隻啲。佢個中音同低音都係細2寸咯。哦，呢個10寸同12寸啊嘛。咁但係呢一個其實我上次上嚟聽過細嗰隻都嗰對都好聲嘅，嗰隻都好聲。同埋因為通常咧，即係嗱象板喇叭咧本身就唔係咁流行啦，或者叫做喺香港都唔係咁流行啦。係，因為本身就都叫做同你嗰個聆聽環境咧都幾難配合嘅，即係以我以前聽過好幾款都係比較難擺位嘅。係，咁但係因為呢款天使咧就好奇怪嘅，即係我喺唔同嘅環境亦都聽過。係，咁當然啦，我自己呢個環境最熟啦。係，咁由三佬啊，呢個二佬啊，咁好易擺位嘅喎。係，即係唔使話好細心啊，去微調佢咧，嗰個音場已經好靚。哦 ，OK， 同埋個低音好夠嘅。係好多時候象板咧，你要同個環境咧，即係你去，你要用個房去做用個房去做個共鳴咧，咁先至玩到個靚低音嘅。係啊。但係呢個喇叭咧，又好似一般喇叭咁擺嘅啫。哦，咁就即係令人就好受落嘅。同埋個低頻咧出嚟咧就有彈性啦。係，同埋佢潛得好深嘅，好自然。係，好奔放。係，咁同埋個 Horn 咧就嚟得咧就唔會容易惡啊。係，最緊要咧即係玩 Horn 咧，好多咧即係聽唔慣 Horn 嘅朋友啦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好多時候都會嫌佢有啲惡啊。係啊，因為個質感太強。因為質感強，好象真嘅。係呢啲管樂啊，嗰啲即係啲吹口嘢咧，零舍咧即係佢會嚟得係好真實。係。但係佢就總之校聲又恰到好處。我諗你都聽幾次都覺得。即係唔會話覺得會好舒服，會惡喎，係嘛？係我嗰幾次配搭嘅膽機都係一個主要嘅因素啦，會唔會咧？咁嗱，我就都係夾膽機為主啦。係啊，咁總之佢出嚟嘅聲又好同佢外形一樣，好性感。非常性感。意大利嘢係咪咁？身形都好。意大利嘢都係咁樣。都係咁樣。唔係因為咧，你頭先講咧話香港其實唔係太興象板喇叭咧，其實我覺得某個原因啦，喺而家市場上都未有一對真係好靚嘅象板喇叭。哦，呢個你講得啱，係嘛？係啊。但係呢一對天使喇叭咧，我第一次見到佢咧，我已經覺得係好靚個做工，係嘛？因為我睇翻佢嘅 spec 咧，嗱首先佢47 kg，係啦，呢一對二佬好重嘅。47 kg， 係啦，咁佢嗰個金屬框咧，成個金屬嗰個框咧，粗到不得了，好實淨，係啊，所以你叫阿齊哥搬咧，搬死佢。哦，係啊，係嘛，同埋佢後邊嗰紮分音咧，好堅㗎，係嘛，好堅㗎，即係大家唔好諗住佢係冇箱嘅喇叭，佢就會好輕，重到不得了嘅對喇叭。非常重啊，係嘛？同埋咧，佢嗰個即係成個金工係做得好靚啦。咁而家睇大家可能即係我一陣間會 po 埋啲相俾你睇下，佢嘅後邊咧嗰個佈局啊，同埋嗰個分音嘅佈局啊，係靚到不得了。基本上係可以喺嗰個佢嗰個 pat pat 嗰個位咧，基本上你可以調翻轉俾人哋睇嘅靚到。好多人上嚟成日睇佢囉柚㗎啦。
哦係啊 ，Hi-Fi 又好中意聽唔到嘅，睇傳訊，機又係喇叭都係咁樣，好中意聽唔到嘅油嘅真係。係啊，咁同埋佢配搭好容易嘅。咁我諗好多朋友上嚟聽過都知。咁即係最近我呢度都係做主打啦。咁嗱由幾瓦嘅膽機去到過百瓦嘅膽機，咁我都係咁玩佢。咁佢唔會容易粗鞋咯，因為好多叫 Horn 嘅喇叭咧，即係你瓦數大少少又唔得嘅，好容易粗啊，殺死人啊，殺聲震天嘅。但係佢就冇話有呢一個特性喺度，即係好平易近人啊，容易夾嘢咯。我由去到EL 84膽300B、EL 34、KT 88、KT 120、KT 150、845、211、805、211，我全部我都夾過晒，即係唔會令你會有感覺夾某啲膽又會覺得突兀啊，或者邊啲又唔得啊。嗱，最近EA3都夾埋，咁 EA3咪實得嘅，即係本身睇翻佢 spec 啊，咁93個 dB 啊咁樣，咁實可以嘅。咁即係會係容易玩到靚聲咯。係啊，呢個都幾特別嘅，因為好多醬板聽落去你一係少咁樣嘢，一陣又呢度趌出嚟，咁即係好難玩嘅。佢就一個奇葩嚟，我發覺係呢樣嘢真係唔係誇張啊！佢其實會唔會係都算係少數嘅醬板喇叭係錄音咧？因為而家市場上都即係譬如話而家嘅醬板喇叭都會係呢啲咁。其實好少啊，根本好少醬板喇叭。而家都好少喎，非常少。有啲玩 DIY 啫嘛。係啊，好多都係 DIY。係啊，玩下 DIY 啫嘛。跟住買啲舊嘅天朗嗰啲單元咁樣黐落去係嘛？係啊，都係咁樣啫嘛。咁佢總之佢就即係都係一小撮人玩嘅。係。一小撮人玩啊，啲 Horn 都少啦。你 Horn 都香港唔係好多人玩。而家好少人玩。咁但係喺即係內地就好，即係有地方啦。咁好多都會玩到 Horn 咧，玩到好好嘅效果。咁加上因為佢嗰個呢個天使喇叭嘅質感好好，密度好高。咁如果即係哇，如果我呢間房再大啲就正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覺得呢對喇叭其實嗰個性格係屬於斯文啦，抑或係佢可以比較多類型啲嘅多類型嘅，由聽斯文嘢去到聽 rock 都得，大爆都得，好全能嘅。因為我睇佢個樣就好似好斯文咁樣嘛。佢好熱情如火啊！即係我有好多唔同膽機啊，你知道啊，即係咩種類都即係客人都會有。咁上嚟我都即係擺得佢做主咧，我都好難會成日去移動佢嘅。咁最近即係坦白講，我試音全部都係靠佢。咁如果佢唔全能唔全面咧，我就難搞啦。咁又係，因為啲客好多都有即係唔同嘅聽歌個習慣。係啊，如果佢唔可以刺激嘅話，咁我啱啱我試緊啲大瓦數嘅，咁可能會感覺部機咦唔夠力啊，或者好腍啊，好似埋門一腳唔夠到肉咧，會唔會咧唔夠刺激咧？佢絕對冇呢個問題。咁你聽啲輕絲細語嘅人聲啊，咁佢又好美豔喎出嚟，同埋佢係自然嘅。佢唔係嗰啲好重性格嘅，或者我哋叫做加味精嘅聲啦，佢唔係嘅。咁佢好如實反映到你嘅 amplifier 係咩性格啦。咁佢又好直率直白，加上佢自己嗰個聲音嗰個質素啊。呢樣嘢出到嚟咧，你就好和諧嘅，我覺得好。唔係佢聲音嘅質素係高班，真係高班。佢係高班嘅，即係我咁耐以嚟，我都擺咗喺度都有2-3個月。我玩佢2-3個月，咁就有讚冇彈嘅。我頭先聽咗幾隻碟咯，我都喺度。佢真係，不過我就主力都係聽啲小品嘅。係啦。咁佢嘅小品真係一流，真係一流。佢譬如攞嚟聽即係啲樂器嘢啦，或者啲古典嘢啦，咁佢鋼琴啊、小提琴啊，或者聽牛筋啊，聽 cello 嗰啲好正。好真咯。最近即係我都成日要試唔同嘅膽啦。咁有啲咩膽嘅質素咁，我都要攞嚟做參考。咁佢俾到好準確我嘅。
俾好準確嘅答案我嘅。呢樣真嘅。因為我開頭諗住佢指本得中音咧，佢嗰個人性化都應該會幾好啊嘛。好自然嘅。係嘛？咁其實即係設計師相信佢嗰個校聲功力好厲害啦。因為其實而家你話好多發展到而家。有好多唔同嘅單元啦，各有各嘅一個理論啦。咁其實即係睇翻天使都係比較偏向傳統嘅，偏向傳統嘅一個腔啦，指盤啦。咁其實我個人偏好咧都係中意自然嘅聲，唔會話太過即係有啲你知啦，喂殺眼嬌啊嘛，有啲喇叭嘩眾取寵，同埋尤其是做生意啦，係咪啊？咩客人都有，咁你如果太偏嘅話，就會幾棘下噶啦嘛。幾棘㗎，呢個真㗎，係嘛？係啊，我自己都唔中意教啲聲係偏滿嘅。係我自己唔中意。咁我估唔到喎，因為呢對喇叭俾我個即係個樣啊，個樣好斯文，同埋佢嗰個出產地意大利咧，係嘛？俾人個感覺係好斯文嗰種感覺。咁係個樣，佢係有少少好古典、好優雅咁樣嘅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即係講真，你話象板喇叭要靚嘅象板喇叭咧，即係天使呢隻牌子咧，係我第一隻係覺得靚。係真係。以往聽好多講真都幾衰聲嘅。係好多都幾衰聲嘅，即係同埋唔係主流大廠去做。係好多啲即係叫做外國嘅土炮咁樣啦，做出嚟講真都未合格嘅。係啊，咁所以都冇咩產品流通㗎，呢個事實嚟㗎。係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有興趣去聽呢對天使喇叭嘅話咧，咁啊當然啦，可以嚟翻阿 Mark 哥打王呢一度去試聽啦，或者你即係打翻呢個電話約翻阿 Mark 哥啦，係嘛？咁或者你可以去翻代理啦，係啊，凌志音響啦，係啦，凌志音響啦，或喺內地就威奧啊，係啦，威奧就喺廣州啦，我哋上次拍嗰條片啦，嗰度有大歌聽添。係啊，旗艦咯，大嗰對啊嘛，係啦，大嗰對我都未聽過。係喎，你型號講都未話時話呢個喇叭叫做 Aura， 係啦，呢對喇叭二佬叫做 Aura， 係啦，咁個價錢就20零萬啦。係啊，係啦嗱，咁啊實質嗰個價錢咧，大家可以喺下邊嗰度睇翻嘅。好，咁大家如果想睇翻呢對喇叭嘅 spec 嘅話咧，咁可以睇翻個 video 下邊嗰度，咁我都會 copy 翻上去嘅，好冇？咁啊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